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曾小妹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喺呢個廣東嘅三線城市咧，超級山卡拉嘅清遠啊，即係 TVB 話咩？我哋嚟自好窮嘅鄉下嗰個食清遠雞嗰個清遠啊。咁我老公屋企咧就有層樓啦，咁之後咧我就係一手一腳咧去裝修出嚟嘅。咁我哋1年前咧結婚嗰陣時咧就打造咗我自己比較中意嘅日式原木風啦。咁咧如果大家咧未睇過啲裝修片嘅話咧，可以去睇翻上面嗰幾集啊。佢哋上次拍呢個 room tour 咧已經隔咗成年幾2年啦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更新一下咧入住咗1年半嘅一個狀態啦，超級真實，完全冇執屋嘅。我哋平時咧就會根據翻咧自己瞓覺之前咧第2日咩樣就係咩樣噶啦。咁除咗地下咧我哋係有少少拖過啲貓毛之外咧，全部都冇執過。咁開始之前咧大概就同大家透露一下啦，成間屋嘅裝修咧係用咗差唔多15萬左右嘅。如果計埋啲軟裝啊、訂製櫃啊，後期再加入嘅一啲家私家電嘅話咧，就差唔多係20萬。硬裝咧，即係所謂嘅地板啊、牆啊、冷氣機等等咧，全部加埋係8萬幾蚊嘅啫。咁8萬幾蚊咧，其實對於大陸嚟講咧，都非常之平嘅一個裝修噶啦。因為我相信咧，如果大灣區居住嘅大家咧，裝個修咧，起碼15到20萬，甚至有人係30萬起噶啦。咁點解我哋咧可以整到8萬幾硬裝呢個價錢咧？完全係因為我哋全部都係一手一腳自己去揾廠家啦、傾啦，甚至係連條地下嘅尾縫都係我哋自己黐嘅。2個人就喺嗰陣時咧冇嘢做嘅時候咧，就2個人自己去黐嗰個尾縫啦，去刮啦。我哋連全屋嘅打掃啊、清潔咧，正常咧係要俾700蚊人哋咧，我哋都慳咗700蚊，自己全部自己搞。咁啊，依家就參觀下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嘅梳妝台加工作台，再加我嘅一堆嘅周邊啊、手辦啊嗰啲，上面又係一堆嘅雜物啦、拍攝用品啦、公仔啦，然後下面咧就係我個 MacBook 啦，平時會帶出差用嘅 MacBook， 然後喺屋企剪片嘅 iMac， 然後仲有一堆嘅護膚品啊、化妝品。哇，同埋呢部機咧，我一定要同大家推介一下。呢部機咧就係咧呢個 Ulight 咧新出嘅超光炮美容儀啊！睇下佢個頭係咁大個啊，而且有兩邊打2隻光出嚟啊！我阿媽咧前排過嚟啦，然後咧用呢部機嘅效果勁好咯。打完個光之後咧，佢係變咗牛奶肌膚啦，真係白咗成1度啊！打一次咧就見到佢好明顯嘅效果係。好啦，依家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個超光炮美容儀係點樣用噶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梳起頭髮啦，然後咧就洗乾淨塊面啦。哇，最近咧嗰啲爆痘好嚴重㗎咋〜捱嘢捱出嚟嘅，救命啦！成塊面勁爛咯。咁我哋洗完面之後咧，就可以咧撳一下咧，佢就開機嘅啦。然後咧佢有3個模式嘅。咁呢個超光子咧就係攞嚟淡斑嘅，牛奶光咧就係攞嚟嫩白嘅，改善呢一個咧暗沉嘅蠟黃啦、皮膚粗糙啊、毛孔粗大等等，同埋可以改善埋細紋啊。然後咧仲有一個咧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，連敏感肌都可以用嘅，去紅血絲啦，同埋去痘印呢啲嘅。佢哋咧就聲稱呢個效果咧唔會輸嗰啲美容院啊，係由呢個光療之父啊帶領呢個 Ulight 團隊去研發嘅。咁咧就打破咗咧依家市面上咧有嗰啲單一嘅光子嫩膚啊，或者係單一嘅牛奶光模式啦。佢呢個咧就係升級版啊，雙光同埋雙波咧就同時作用啊，一次咧就可以頂到其他美容儀嘅4次啦。佢有咁大嘅效能嘅同時咧，佢亦都係適合敏感肌用，呢個先係重點喎。你都會見到佢出光頭咧係有兩邊嘅，然後咧佢個面咧係非常之大噶啦，咁咧就可以做到咧全面咧非常之方便咁樣用完啦，節省時間啊，都好適合懶人啦。呢個出光頭嘅位置咧係藍寶石冰點科技啦，然後咧掂落去咧係冰嘅，冰感嘅，咁所以咧出光嘅時候熱咧佢就會即時瞬間降溫，然後咧就唔會傷到皮膚，亦都唔會有灼熱嘅感覺，就係溫溫地咁樣咯。咁呢個牛奶機模式咧，我就揾我媽咪試過啦，真係我冇諗過做過1次咋，同一個角度同一個光打出嚟啊，係夜晚影嘅，佢真係白咗1個度咯，好似搽咗啲防曬咁樣咧。呢個係 Peter 仔照咗1次嘅效果，我自己咧就堅持打卡咗半個月。明顯感覺到咧下巴呢一個暗瘡印咧係真係淡咗好多嘅。佢官方嘅指導咧就係14日透亮牛奶肌啦，28日咧淡斑協痘印，所以咧大家記得堅持唔好偷懶咧，咁樣嘅效果先係最好㗎。當然啦，細紋啊、毛孔呢啲咧就需要咧打一段嘅時間咧先會見到效果嘅。第2個模式咧就係去紅模式啦，可以去呢個紅血絲嘅。我個朋友就非常之適合㗎啦，鼻翼呢一個位咧都係好多紅血絲嘅，呢個咧就非常之啱屏障受損咗、泛紅啊，或者係做咗啲醫美
美嘅項目啊，喺戶外暴曬過之後咧，呢一個模式咧，亦都係可以舒緩到、修復到呢個紅色嘅色素嘅。咁呢3個模式入面咧，係唯獨係呢個修護模式咧，佢就係冇熱嘅凍去打嘅。第3個模式咧就淡斑模式啊，可以淡化呢個斑點啦同埋痘印嘅。喺表皮啦同埋深層嘅斑點咧，亦都可以改善到呢個毛孔粗大啦。我哋平時搽護膚品嘅話咧，嗰啲營養咧就會通常咧停留喺表面啦。黑金 DPL 嘅超光子咧，佢就可以針對翻啲表皮嘅基底啊，根源去淡斑啊。而呢個 NIR 嘅鉑金牛奶光咧，直情咧係照到咧佢嗰個真皮層啊，激發呢一個膠原嘅再生啦，強效嫩白啊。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佢嘅滲透力係非常之強。嗱，我攞隻手俾大家睇下，佢真係完全係透到過去嘅。長撳呢個打光咧就可以進入呢個連閃模式啊，一下咧就頂4下，30秒咧就成塊面都可以做晒㗎啦。咁擘大個口嘅話咧，你都會見到咧，佢個光咧係真係可以穿過個皮膚嘅表層啦，然後咧足以咧將嗰啲技術咧打到去入個真皮層嗰度嘅。U 呢個品牌咧本身做嘅一個美容產品，亦都獲得咧好多唔同嘅安全認證啦，同埋呢個功效報告啊。呢個功效報告咧就可以證明咗咧佢呢部機咧絕對唔係智商稅啊。咁除咗塊面可以用之外咧，其實全身都可以用嘅。如果大家咧嫌個胳肋底有啲黑嘅話咧，都可以直情咧用呢部機咧，記得脫毛啊，脫走啲黑色素之後咧，直情用呢部機咧去掃嘅話都冇問題嘅。佢要避開毛髮嘅，如果唔係咧打落去就真係會痛嘅。大家有興趣買嘅話咧，記得用翻呢個真小妹嘅優惠碼啦，可以即刻減1000蚊嘅港幣啊！另外咧，仲會獲得價值1200蚊嘅禮品啦，包括呢個面膜啦、小排燈啦、肌活精華、凍乾精華同埋呢個護目鏡嘅。咁如果大家咧都想買呢部機啊，無論係母親節啊，送俾阿媽啊，可以 click 翻咧我下面說明文咧會有條 link 嘅。啊，最刺激嘅環節嚟啦，參觀3間房啦，嚟！嗱，行到嚟呢度咧，就係一個公共嘅開放式嘅客位啦，我哋叫客位。咁呢度咧就係妹妹用嘅，有塊有光嘅鏡啦，俾佢朝頭早翻學嘅時候梳妝下啦，唔方便細拍，有啲污糟，因為我哋係唔會幫佢打掃嘅。佢嘅區域咧就係由佢自己去清理嘅啦。然後嚟到呢度咧，就係整咗個超白波嘅長虹玻璃。佢咧係透光唔透人嘅，咁啊入去屙屎嘅時候就唔會尷尬啊。但係咧呢個咧就可以做到一個靚嘅效果，俾大家睇下。入咗嚟之後咧，咁你坐落去屙屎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個影，但係你唔會見到個人咯，所以唔會尷尬。如果大家中意呢種長虹玻璃嘅話咧，就要揾翻一啲透光唔透人嘅，如果唔係就超級樣衰。然後入面嘅環境咧就係咁樣，哇！我都好少嚟佢間廁所度睇啊。總之其實都好細，成個廁所都好細好窄，咁就馬桶啦。然後花灑區啦、淋浴區啦，同埋一紮嘅用緊同未用晒，同埋用緊一半嘅，係咯，我唔費事講啦，同埋一堆垃圾未抌。大家睇下呢度，以為咩事？前排打風啊，我老公撞爆咗道門。我同我老公一齊撞爆咗道門，唔關佢事嘅嚇。咁啊冇咗個門鎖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因為打風咧，佢對流好勁啊，個天氣開唔到門。之後我哋一撞爆咗，嗰個鎖整勁耐。呢度咧就係客房同埋雜物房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個環境咧係非常之惡劣嘅，就同我喺香港住劏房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全部咧都係一啲衫啊、篋啊，同埋一堆冬天嘅衫，全部劈晒喺呢間房度。咁所以咧，簡單啲嚟講咧，呢個房間係唔適合長住噶啦。咁平時咧，如果我阿媽或者我老爺奶奶翻嚟嘅話咧，就係住呢間房噶啦。咁啊，有啲尷尬，係。咁啊，大家明就明㗎啦嚇，我唔方便再多講。精彩嘅時刻嚟啦，主人房冇執過，今朝搞完嘢冇執過。其實我哋間房咧都係超多嘅雜物，間屋塞唔入嘅雜物咧，全部塞晒我哋間房。M 巾啊、護膚品啊、嗰啲頭盔啊、烘焙嘅嘢啊，然後露營嘅嘢啊，一堆超級亂。貓砂都係擺我哋間房嘅。然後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主位。咁就一樣都係長虹玻璃啦，有個鏡櫃啦，好多我自己用嘅護膚品啦，我老公用嘅啦，廁所啦、馬桶啦，然後我哋嘅沖涼房就會比較整齊啲。一貼磚嗰陣時咧，呢度係會有一個窿嘅，咁啊整咗個嵌入式嘅，咁就可以攞嚟擺嘢，就好似整齊啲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啊，依家咧就換咗一個超肉酸嘅被，你睇4隻顏色唔理啦，最真實嘅樣。
就係啱啱起床，我哋就會將啲睡衣咧掉晒張床度啦，然後被又唔摺嘅，上面全部都係嗰啲，我唔知係咪到30歲嘅時候咧，咩藥啊、滴眼藥水啊，即係一堆嘅嘢搽嚟搽去，一堆全部床頭，咩風油精啊嗰啲咧。然後我哋間房咧都係冇整衣櫃嘅，嗰陣時太窮啦，將所有錢用晒喺眼妝啦、買家電咧。本身諗住添置，後面都係覺得，唉，咁樣拎衫超級方便，一眼望晒掃晒，乜鬼嘢都有。你以為呢度已經好多衫？唔係啊，呢度仲有一個。原來呢，我哋係好勁嘅呢一個雜物，真係要學下斷捨離啊！呢度呢，就全部都係打羽毛球嘅衫，下面呢，就係下裝，有褲啦，有裙啦。咁然後呢邊呢，又係雜物區啦，一啲被鋪啊，一啲吉他啊，同埋一啲箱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深淺色洗衣服嘅籃啦，唔同顏色要分開洗。如果唔係白色衫就變咗灰色㗎。咁行嚟呢邊呢，就係一個公仔櫃啦。因為呢，我勁中意夾公仔，咁所以呢，後面呢，嗰啲公仔全部都要擺喺間房度。呢隻呢，就係我老公喺日本買嘅，超靚。咁啊要打格仔嘅，擺咗間房度，冇咁嚇親啲外人。呢度有個電子秤啦，我每一日起身就係除晒啲衫，企喺個秤上面。唔准睇啊！唔准睇啊！依家差唔多第26日啦，瘦咗0.5公斤，我都唔知點解，已經好似卡死咗咁我嗰個體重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間房都介紹完噶啦。最後仲有妹妹間房，我問下佢俾唔俾我偷拍先。你起床了沒？我想拍一下你房間。你等我把衣服收先。給你5分鐘啊！嗱，帶大家偷睇下。妹妹間房就係咁樣啦，其實好細嘅啫，小型嘅雙人床咯。其實佢一個人瞓，咁就之後就最靚就係呢個架啦。呢個架好多公仔擺得好靚啦，都係佢中意嘅 IP。窗台咧就全部都係雜物，呢邊咧就係衣櫃啦。妹妹嘅衣櫃都同我哋一樣咁亂，但係佢都冇我咁多衫添。哦，仲有個全身鏡，所以咧佢間房咧，你眼見咧真係冇位置可以擺呢一個工作台啊，完全搞唔掂。好啦，咁今次嘅 room tour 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分享啦。最真實嘅香港妹喺大陸住嘅現況，其實真係好多雜物。我認超級多雜物，因為我就唔係一個斷捨離嘅人，我會好唔捨得啲嘢抌啦。如果佢唔係壞到某個程度，我會一係二手買，一係二手送人，一係就留喺度。大家有咩睇法咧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啦，咁我都會睇嘅。有啲咩家電咧想知嘅話，我全部都會答大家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喺清遠嘅屋企啦。咁依家咧終於可以恢復到咧拍翻呢一個日常嘅 vlog 啦。咁我哋下條日常 vlog 再見啦，拜拜。無情的暴雨被落進的他，烏雲在頭頂會不停地下